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。今日咧嚟到卓越中心北區啊，嚟呢間喜公館烤鴨，諗住入嚟試下佢呢度嘅烤鴨好唔好食。我哋入去睇下周圍環境先。一入到嚟嘅右手邊係一個水吧，佢個裝修都幾特別喎。牆上面啲櫃咧設計到好似一個個窗咁。轉嚟左手邊啦，有一個酒櫃，啱晒鍾意飲酒嘅朋友仔啊。而隔離呢，就係一個風乾櫃，而櫃裏面放住一啲風乾度唔同程度嘅鴨，而一邊呢，就放住一啲唔同茶葉嘅樣板。如果大家睇啱嘅話，就可以喺呢一邊選購。而呢一邊呢，就係餐廳嘅大廳，後面呢，就最重要啊，就係烤鴨嘅爐。而烤好嘅鴨呢，師傅呢都會喺呢度直接處理。而呢邊呢，所有烤鴨嘅調味料同配菜都準備晒喺度㗎啦。而呢一邊呢，就係透明化嘅廚房，成個製作過程都可以一目了然，咁大家就可以安心食用啦。呢一排呢，就有啲半開放式嘅包廂，如果3、5知己喺度食下嘢啊，傾下偈，都有返少少嘅私隱。呢個裝修呢，就走古典路線，但係又唔會覺得老土喎，因為佢都融入咗一啲現代感嘅設計。個人呢，就比較喜歡呢個裝修嘅風格啦。最後呢一度呢，就係啲大台位，應該12個人坐都冇問題。一坐低呢，服務員呢即刻上咗碟蜜瓜畀我哋，碟蜜瓜都幾甜，幾開胃啊！服務員呢仲見我哋好似好熱咁啊，即時呢換咗杯冰水畀我哋，好貼心啊！我哋嗌咗一個299蚊嘅烤鴨全家福，佢除咗有一隻烤鴨之外，仲有餅皮啦，仲有啲配料，仲有個避風塘椒鹽鴨架。唔好攞走住，仲有一個鴨雜煲仔飯添啊！哇，個飯呢都煲得好靚仔啦！服務員呢都會即場幫我哋撈好個飯，唔使自己喐手㗎。大家聽下啲聲，哇，好吸引啊！呢個叫什麼飯啊？鴨雜煲仔飯。哦，呢個係鴨雜煲仔飯。
好，謝謝。哇，服務員嘅手法都相當純熟啊！我朋友呢就示範點樣包片皮鴨啊！哇，佢手法都好純熟喎。佢食緊嘅時候呢，我已經不停問佢好唔好食。佢除咗話好食之外，喺度不停舉住個手指公啊！輪到呢個避風塘椒鹽鴨架啦。平時呢，我就唔係好食鴨架嘅，因為我嫌佢呢柴口之餘，仲要冇乜肉食啊。但係佢呢個呢，因為炸得夠通透啊，所以夠脆口之餘，佢啲肉呢仲唔會炸到好乾啊。咁即係話佢嘅火候啱啱好啦，所以啲肉一啲都唔柴口。味道方面呢，我就覺得比較適合香港人嘅口味啦，唔會太鹹或者太濃。我自己呢，就相當滿意呢個菜式啦。好啦，到咗鴨雜煲仔飯啦。飯身呢睇落都好精神啊，粒粒分明，唔會黐埋一嚿嚿咁。咁係每粒飯呢都沾滿到醬料，證明服務員撈飯嘅技巧相當純熟啊。味道方面呢，佢有少少辣辣地，而且佢個醬油呢係師傅調製過㗎。唔會過鹹，味道啱啱好，唔會遮咗鴨雜嘅鮮味啊！好啦，呢一餐又食完啦。今日呢一餐呢，性價比都唔錯，我會10分就俾7分。我個人呢，成個餐最鍾意食個煲仔飯啦，因為佢有少少飯焦啦，味道都唔錯啊！食到鴨雜嘅鮮味，食落都好香口啊！至於片皮鴨呢，我就嫌佢啲皮做得唔夠脆啦，但係啲鴨肉都好嫩同埋多汁，佢啲調味料同配菜呢，都算幾多選擇啊！特別係佢個百香果醬啦，出面呢，我就真係好少見到有啦，但係配落去估唔到個效果又唔錯喎。另外嗰個餅皮同埋調味料同配菜呢，如果唔夠嘅話，都可以叫服務員不停添加㗎。裝修方面呢，我都好滿意啊，夠闊落之餘呢，台與台之間都有屏風隔住啊，感覺有返一啲私人空間感。至於服務質素呢，我就好滿意啦。服務員嘅工作效率相當快，而且非常之熱情同貼心啊！呢一點真係不得不讚啊！喂喂喂，唔好走住啊，仲有糖水啊！朋友食完飯想食糖水啊，我哋去咗東區嗰間入族糖水普語包。入到嚟呢個空間雖然好細，裝修就走大自然風格，望落去呢都幾舒服。不過呢，我就略嫌呢台與台之間比較逼夾啦。依間鋪呢，除咗有糖水賣之外，仲有一啲自家製嘅蛋糕同埋撻啦。雖然款式種類呢唔多，但係望落去都幾精緻同埋吸引。話到明，依間叫糖水普語包。有糖水賣，自然都有麵包賣啦。雖然呢度冇出邊嗰啲麵包專門店款式咁多選擇啦，但係嗰啲出品望落去都幾吸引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都可以過嚟試下買個返去食。如果好食嘅話，可以下面留言
話我知啊。話咁快，我朋友個甜品就到咗啦。呢個係龍抹軟山袋雪糕糖水。我朋友就比較鍾意食抹茶味嘅甜品，佢就覺得幾好食啦。對於鍾意食抹茶味甜品嘅朋友嚟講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而我就叫咗呢個限定草莓絲絨奶油牛奶冰。佢上到嚟嘅時候，賣相真係好吸引啊！尤其是啲士多啤梨，粒粒都好紅，好大粒，望落真係好似好甜咁喎。但係望同食真係兩回事嚟㗎。啲士多啤梨酸到盲都開眼啊！至於個冰呢，我就好鍾意啦，有好濃郁嘅牛奶味，口感亦都好滑，再加埋冰下面啲紅豆一齊食，真係雙倍滋味啊！總括嚟講，呢間甜品鋪一般水準啦，因為甜品種類呢選擇比較少啊，出品嘅質素呢亦都比較普通。但係如果喺附近食完飯又想食甜品嘅話呢，都不妨一試啊！今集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啷啷，俾翻個 like 我哋呢條片，仲可以喺下面留言添啊！下條片見，拜拜。